Hello， 歡迎大家返嚟我哋嘅 channel 2到0先。今集就繼續帶大家睇下關於泰國嘅九皇齋節嘅。九皇齋節咧，其實佢喺泰國嘅南部係特別盛行嘅，尤其是喺布吉島啦。布吉島就會係一個好大型嘅節慶活動嚟㗎。咁相傳呢，九皇齋節咧係由布吉島開始嘅，咁就係19世紀嘅時候咧，布吉島咧就有一個嚟自福建嘅戲班啦，佢當時就受邀請嚟到呢度演出。咁當時島上面咧就爆發咗一啲瘟疫喎，咁個戲班嘅成員咧亦都有染病嘅。咁啲戲班成員就相信應該係因為一啲唔乾淨嘅嘢導致嘅，咁所以佢哋咧就跟翻自己嘅家鄉習俗啦，齋戒食素同埋祈求九皇爺嘅庇佑，結果當其時嘅病情就真係得到好轉，瘟疫亦都逐漸咁樣消退咗。咁當地嘅居民就為咗感謝九皇爺啦，同埋戲班啦，咁佢哋就喺當地建立咗一啲廟宇，舉行9日9夜嘅齋戒祭祀。呢個就係布吉島九皇齋節嘅起源啦。而家畫面上見到咧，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餐廳嚟嘅。你會見到裏面咧係會有個壇啦，有個橋啦，其實佢所有嘢都好靚，好高貴啊。係啊，記得我哋嗰日咧行到攰啦，周圍揾嘢食啦，都唔覺得佢係餐廳嚟嘅。一開始，因為一經過咧，見到係好多係有個壇喺度噶。呢個好似我哋喺檳城見到提煉風油咁樣喎。哇，好多人，我想講真係好誇張喎個環境。啲人係排到出去㗎，跟住同埋佢而家過刀梯準備緊啦，個儀式準備進行嘅時候咧，基本上我哋排到出去個廟出邊啦。我仲好記得當其時咧，我係死逼難逼入去，我想影個霸頭位，影個近鏡俾大家睇啦。你係會見到佢哋個刀片係超級鋒利，同埋係比較薄身嘅。係喺泰國呢，其實有一個對我哋嚟講唔係咁方便嘅地方，就係因為佢哋講泰文，所以好多嘢呢，我哋就算唔怕醜想問呢，都未必問到個答案返嚟，只可以自己去揾資料揾答案睇咯。咁但係我哋喺嗰度留意咗幾日啦，發覺佢哋其實好多儀式呢，都係只係男士參加，可能佢哋有啲儀式係女士係唔可以參與嘅。咦，咁喺布吉睇呢個過刀梯同喺合崖有冇分別啊？你哋現場睇，我就覺得分別不大，不過咧我哋近啲睇咧，好似刀片再利啲啊。冇錯，同埋我見到個環境咧，呢邊係好似比較再多啲人，人山人海多啲咯。周圍都係人，我見到好似每一個位置都係好多嘅人喺度。同埋因為始終第一次去啲咁大型嘅九皇齋節呢，我完全係冇諗過係可以多人到咁樣嘅，真係大開眼界今次。基本上咧，布吉島咧，你喺個布吉島嘅地方呢個地方啦，你見到90%嘅人都係白衫白褲，佢哋係同其他地方好唔同咯。佢哋就算好似遊客咁樣，佢哋都係會入鄉隨俗，着住白衫白褲一齊參與呢件盛事。係啊，都有仲有啲攤檔係賣，好似賣一啲 souvenir 咁，係賣白衫白褲嘅一個旅遊活動咁樣咯。咁喺泰國，尤其是特別係布吉島啦，佢哋有一個儀式係好震撼嘅，就係呢個穿針嘅儀式啦。咁穿針其實係咩嚟嘅呢？就係一啲泰國嘅乩童啦。乩童嘅意思就係一啲神明嘅媒介啊。佢哋喺個儀式入邊，佢哋會進入呢個神靈附體嘅狀態啦。咁佢哋嘅穿針其實係為咗啲乜嘢呢？佢哋嘅穿針其實係為咗幫信眾承受痛苦。咁啲乩童呢就會用鐵針啊、刀啊，或者甚至乎一啲日常嘅用品，我亦都見過，例如譬如電單車啊、太陽傘啊咁樣都有嘅。佢穿過佢哋個面啦，咁其實就係代表住幫大家承受呢個痛苦，同埋祈求大家嘅平安嘅。佢哋亦都透過呢個身體嘅苦行啦，去表達佢哋嘅虔誠啦、淨化靈魂啦，同埋祈求九皇爺嘅庇佑。泰國嘅信眾亦都相信乩童喺神明嘅庇佑之下，就算咁樣拮咗塊面，佢哋都唔會話有生命危險或者流血過多。咁樣亦都係顯示咗佢哋嘅神力嘅證明嚟嘅。哇！你哋現場睇應該好震撼喎。係啊，好震撼啊！各式其實你睇下幾粗幾幼，好多支針插晒落個嘴度，我哋都係第一次睇。我想問你哋有冇見過佢除翻出嚟之後，佢塊面係點啊？我有見過
通常係有個助手啦，跟住就掹翻支針出嚟咧，即時攞手撳住佢，再擠水。跟住我見到佢擠完水之後咧，其實咧就冇乜流血噶咯喎，個傷口。但我見到係佢掹完出嚟啦，係有少少即係滲少少血啦，同埋有少少一個窿咯。我都唔明點樣咁大支嘢插落去之後掹出嚟，但係得一個窿仔。係一個窿仔咋。係啊，呢個我到而家我都係理解唔到嘅。但係我想話，我行即係睇嘅過程咧，keep 住都見到佢哋喺度斬斬劈劈啊，有啲就係咁流血啊。其實我就睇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就唔係好舒服嘅，因為我覺得好血腥嘅。但係咧個畫面又好吸引，你要 keep 住想睇嘅。嗰啲攞斧頭劈頭嗰啲咧，我都好驚嘅。但係插針嗰啲咧，因為佢好順暢，一嘢就插落去，同埋冇血流咧，嗰啲我就接受到啊。但我見到有啲好誇張喎，佢直頭一個口裏面好似插咗幾十廿支咁樣。係啊，頭先畫面都見到有啲係，我諗都有20支針，嘴唇嗰度。佢大大小小都有咯，但係佢你 keep 住都見到啲善信咧，好似冇嘢咁睇慣晒咁。其實最重要，我覺得係當你去了解咗佢背後嘅文化意義之後，你就唔會覺得一件恐怖嘅事咯。喂，我見呢啲畫面咧好誇張，我見到係有啲人專登將個炮仗咧掉去個神明度，掉喺啲人群裏邊嘅喎。你有冇見到佢哋嘅衫係啡色㗎？係，佢哋嘅衫本來白色，佢哋就係啲炮仗爆到個件衫變咗啡色咯。佢哋好似預咗自己係會有個炮仗喺隔離咯。呢個係必須啊！基本上佢哋係必須由頭至尾不停咁樣掉炮仗咧，全日不停喺條街度都係不停聽到炮仗聲嘅。仲會見到佢係將啲炮仗咧好故意咁瞄準嗰個金身掉上去嘅。我諗佢哋係有佢哋嘅宗教意義喺入邊啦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因為講泰文我哋都係溝通有少少難度，都係問唔得太詳細佢哋嘅資料啦。布吉咧有條好長嘅一個食齋嘅市集啦，可唔可以咁樣講？咁啊由頭至尾都係食齋，好多檔好多檔。佢係全條街都係食齋咁，所以咧你唔使擔心你冇齋食咯。嗰段日子佢哋真係好虔誠去拜九皇爺。之前喺沙巴啊、馬來西亞咧，我都睇過一啲上童嘅一啲儀式㗎。咁但係今次咧喺布吉呢一度咧，我係同一晚咧，我諗有冇30-40個童身啊，同一時間輪住去上童咯。一定唔止30-40個咯。好誇張，總之不停一個上完就到下一個咁樣咯。咁你哋啲眼應該都好唔得閒，好忙啊，真係好忙。望完左右望右，望下又後邊嗰個又嚟，係不停一批一批咁樣跳嘅。又係你喎，陳生。係啊，又係我啊，又係你。我唔知點解又係我啊。但係點解你係自己走過去㗎？定唔係神明請你過嚟㗎？佢係行過咗，跟住就擰住面望住我之後就埋嚟幫我加持啦。我都唔知點解又係我。有冇咩感覺啊？記唔記得？我又唔係好記得喎，但係我就覺得好得意咯。去到邊我都係會俾人搞，即係可能我個人邪靈多，邪靈多啲神明要幫我清理下。咁頭先咪話好多童身，超級多童身嘅，咁就啲童身就會喺平安橋嘅隔離咧，幫啲善信加持咯。成個儀式我個幾兩個鐘都唔止嘅，好似。咁根本就冇停過，啲人喺度喺個廟出邊一路排住隊入嚟，係淨係企隔離嘅童身都幾十個喺度，佢哋有輪更嘅喎，我見到。我見到有啲企咗一陣，跟住就換有新嘅童身，請咗神就會換咗啲童身出嚟嘅喎。好得意啊！我冇諗過一間 coffee shop 咧，裏邊會有咁多嘅神像喺度。同埋咧，即係我第一次咁樣見咧，將個 coffee shop 裏面擺咗咁多嘅神像喺度，好似普及化咗呢樣嘢。佢不論邊個位置，大大小小嘅神像都有嘅。
係啊，即係嗰度嘅人呢，都係好將呢一件文化嘅事呢，視為生活嘅一部分啦，就將佢放埋入 coffee shop 嗰度咯。咦，咁你哋去過合艾同布吉嘅巡遊啊？你哋有冇覺得有咩唔同啊？我就兩個地方都係第一次去啦，而仲要密集式去完之後下一日就去布吉咁樣嘛。咁我覺得布吉嗰個氣氛咧係更加強啦，係街頭至街尾。頭先金仔都有講，係根本度度都有得食齋啊！好係一個節慶活動咁，好似我哋過新年咁樣嗰個感覺咯。但係我而家就咁，因為布吉嗰一 part 咧，我就冇去到嘅，我係中途翻咗去香港嘅。咁但係我而家從畫面上咁睇咧，我就感覺得布吉好豐富，同埋佢個環節咧係都幾密集式嘅，因為佢同步好多嘢睇啊！你根本咧隻眼睛係睇唔晒㗎。同埋我哋咧去到布吉，其實我哋頭唔係話我哋泰文又唔識啊，我哋唔係好清楚咧咩時間會做啲咩嘅節慶活動啦。跟住咧，但係我哋發現咧，呢度突然之間有一邊就巡遊，嗰邊有一邊就突然間巡遊咧，係周圍都喺度參與緊呢件事。佢係同步發生所有嘢咁。係啊。簡單啲講啦，因為其實喺布吉度有好多間廟係拜九皇爺啦。咁當然佢哋拜九皇爺嘅廟就會有慶祝九皇齋節呢件事啊。咁所以佢哋唔同嘅廟會有唔同嘅 schedule 去進行呢9日嘅慶祝活動。咁如果譬如可能呢間廟係初2遊街，嗰間廟係初3遊街，咁你咪會係2日都會喺街度見到巡遊啦。其實之前咧我都冇聽過九皇齋節呢個節慶喎，香港係咪都冇乜人識啊？香港真係比較少人認識呢一個節日。經歷過今次我會覺得呢，即係無論你有冇宗教信仰又好啦，你即係會唔會怕啲鬼神之說又好啦，你作為一個了解一下嗰個地方嘅文化呢，我覺得好值得去睇咯。係啊，其實我就咁睇啲片段呢，你嗰個時期啦，你去到布吉啦，你唔使揾行程噶，你喺個街道周圍你都會睇到好多唔同佢哋嘅文化。我哋喺合艾嘅街頭見到佢一個個咁樣嘅 booth， 呢 booth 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係每一間廟會有一個 booth 俾佢哋喺條街度去為善信加持啊、祈福啊，做唔同嘅節慶活動嘅喎。佢哋亦都係一樣啦，會 set 一個好大嘅範圍去，淨係賣一啲齋俾各位善信去喺嗰幾日食齋嘅。唔知其他嘅泰國地方會唔會都有呢？如果有，我都會想再去其他地方睇下。我哋本身呢，就用第一身去影穿針俾各位睇嘅，但係好可惜，唔知點解係拍唔到，咁所以我哋就上網揾一啲片段俾大家睇下穿針個過程。其實我哋喺現場睇係一樣嘅，佢哋都係咁樣，好似完全唔需要思考，一嘢就吉落去嘅啦。呢個得。